Hello，我哋而家咧就去緊呢個港珠澳大橋嗰個站啦。我哋係搭嘅 A37嘅。咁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咧就係去澳門啦。大家好，我哋去澳門啦。咁陣間到咗港珠澳大橋咧，再同大家見面啦。一陣見。Hello， 我哋已經嚟到呢個港珠澳大橋站啦，咁我哋一陣就會過關噶啦。係啊，我哋好快就過關噶啦，應該要多1個鐘頭就到澳門。咁我哋過咗關，到咗澳門，再同大家見面啦，一陣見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喺澳門啊，我哋去搵嘅雪糕食啊。而家咧嚟到呢個大三巴附近啦，大家睇下。依家呢個大三巴可能因為裝修，佢鋪咗啲有佢以前樣貌嘅布喺度，都係一種特色嚟嘅，但係唔知整到幾時啫。而家超級多人啊！大三巴呢個附近。不過都係正常嘅，因為佢呢度都係一個旅遊景點之一。今日係星期一啫喎。係啊，今日星期一都咁多人。好，咁翻嚟我哋呢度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行緊噶啦，咁就咧，而家去緊睇下有冇雪糕食，我哋去一間好好食嘅雪糕啊！係唔知好唔好食，係試下好唔好食。我哋真係好耐都冇嚟過澳門啊！好啦，一陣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好好食啊！分唔到啲麻薯俾你。最幸福嘅味道就係女朋友食剩嘅雪糕，咁核突嘅講得，可唔可以講得浪漫啲啊？咁核突嘅。係同女朋友一齊共度每一刻，品嚐每一口甜味，你兩一啖，我兩一啖。我攞紙巾先。點解你唔食呢個？有冇啲咩情歌可以唱出嚟？歌？
可唔可以食下朱古力味？美椒，美椒，有椒就要搣，再加咗麻薯，個口感就太厚啦，都話叫佢溝薄，但係真係幾厚。你有冇同佢講叫佢溝薄先？冇啊，咁冇辦法。唔係，我見佢搣開嘅時候其實都幾薄㗎。咩講一次？我見佢搣開嘅時候都幾薄。睇落去係啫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咁特別嘅呢個。朱古力麻薯雞蛋。咩味啊？開心果、朱古力。阿 J 揀，我就係想食原味啊！本身阿 J 以為有一個咧係好似係 tiramisu 咯。呢個都幾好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味。茶味濃黑。我真係會犀利，係啦。同埋本身嗰啲建築物，周圍都係拱牆嗰啲地方特別靚。呢度係澳門嘅夜晚。係依家喺倫敦人隔離。記得唔夠18歲唔好入賭場。
定係21啊？好似係21，唔係18，好似係21。我哋啱啱去完賭場啊，而家咧就去食嘢啦。係啊，依家係夜晚9點鐘，但係唔知有咩食。依家夜晚9點鐘，但係唔知有咩食，所以就行下啦，都係行下啦，睇下有咩餐廳可以食啦。跟住賭場有冇贏錢就唔講啦，望下個樣就知啦。我哋而家呢個時間係大約夜晚9點鐘。咁我哋而家就去揾嘢食啦。想食咩啊？唔知啊，我哋去揾下嘢食先。好啦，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，一陣見。係巴黎鐵塔，你肯定係巴黎鐵塔，好似真係。嗰邊巴黎嗰邊巴黎鐵塔。但係我哋現在喺威尼斯入邊。晏晝嘅時候，可能記得好似嗰度係可以入位人撐船。我哋而家喺威尼斯人啊！呢咪真係巴黎鐵塔。係。港珠澳大橋站嗰度搭巴士返去啦。我哋今日嘅行程都豐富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我依家好攰，好想喺車度瞓覺。下一次呢，我哋咧再帶大家去唔同嘅地方再玩下啦。